喲，香港人你哋好啊，又係我交易撚啊。咁啊，啱啱6月中嘅時候咧，就同屋企人去咗日本福岡玩咗幾日啦。咁啊，所以又個零兩個禮拜就冇拍到片。咁有時候咧，想輕鬆咁同大家廢噏兩句咧，又冇乜時間去呢個製作條影片出嚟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又決定將啲廢噏內容咧就 combine 埋落去我呢個只限老友嘅片入邊啊。咁啊，叫做個熒幕有啲嘢播下喺度就冇咁悶咁樣啦。咁同埋呢個最近 YouTube 佢好對於呢個 AI 整嗰啲片段嗰啲內容咧，好唔友善啊。咁所以啊，係咯，咁啊放喺呢度啦。咁今日講啲咩咧？咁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一個比較敏感性嘅話題啊，就係呢個交易分析同埋呢或者呢個交易技術啦咁講。點解話敏感呢？咁就係源自於近呢一兩年啦，隨住呢個外圍嘅大升市嘅環境啦，咁就有唔少呢個 trader 喺個牛市度賺到少少錢呢，就走出嚟呃神騙鬼啊，買呢個關於技術分析嘅課程啊。咁其實喺我眼中咧，呢啲同幾年前嘅Facebook 啊，成日見到嗰啲賭波網啊，嗰啲大到變李嘉誠啊，嗰啲個性質其實一樣嘅啫。因為佢哋做嗰啲手法其實都係咁上下嘅啫嘛，即係又係 show 單啊，俾你睇下賺幾多啊，吸你眼球啊，然之後個標題啊寫住啊有中有中啊，又話完全命中啊之類咁嘅嘢嘅啫嘛。咁呢班人咧都係好喪盡天良噶啦，即係佢哋會教啲咧好簡單嘅嘢啦，或者好 basic 嘅嘢啦，但係又收你一個好貴嘅錢嘅。咁交易撚喺呢個最初接觸期貨嘅時候咧，亦都領過唔少嘢嘅，所以咧我對於呢班人咧係好心痛惡絕嘅。咁啊喺香港我有一個我幾欣賞嘅基金經理嘅，咁啊佢叫做小金人啊，叫做蔡金強啊。咁我好欣賞佢咧喺佢自己嘅 channel 度咧講過一句說話咧，就係佢係靠投資揾錢嘅，佢唔係靠教人投資揾錢嘅。咁呢句說話咧，我係好認同嘅。咁所以喺我自己嘅交易頻道入邊咧，我亦都唔想提及太多關於交易技術嘅嘢啦。咁我亦都好坦白咁同大家講，我而家所用緊嘅交易技術咧，係喺一個免費嘅 YouTube 頻道度學翻嚟嘅。咁我會放條 link 喺我評論區嗰度啦。咁有興趣嘅朋友仔就自己去睇下啦。咁我亦都自問，我如果教學嘅話咧，我唔會好得過去噶啦。咁點解今日我要喺度痛擊呢班牛鬼蛇神呢？某程度係因為除咗佢哋係一個收緊一個唔合理嘅費用之餘啦，佢係會好容易誤導咗一啲交易新手。咁好多交易新手啦，咁佢哋通常都會有個迷思咧，就係會將呢個交易技術啦，或者技術分析啦，同你可唔可以喺市場度獲利咧，中間畫咗一個等號啊。或者佢哋會一路認為咧，佢哋喺市場度揾唔到錢咧，係因為個交易技術唔夠所引致。咁佢哋就好容易喺一個交易技術嘅死胡同嗰邊咧，不停咁樣 loop 咯。咁交易撚亦都可以好肯定咁樣話俾你聽咧，你作為一個成功嘅 trader 咧，交易技術咧係要有嘅，但係交易技術咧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元素嚟嘅啫。即係好似你單車鏈嗰啲密碼鎖咁樣啊，你要開通晒所有密碼咧，佢先至打得開噶嘛。咁交易技術其實其中一環嚟嘅咋。同埋交易技術其實係唔需要學太多嘅，你只要有一套方法咧，令到自己可以喺個市場度操作到咧，就好足夠噶啦。最緊要係你可以保持個執行嘅一致性。市場上面咧冇聖杯嘅，冇話邊套功夫咧最好抽嘅。正所謂條條大路都通羅馬，但係你去羅馬咧，揀一條路就夠噶啦，你唔使下下條條都行勻嘅。
咁或者我再舉多個例子啦。咁話說咧，我女咧呢幾年都慢慢開始大啦，咁要成日出街玩啦。咁我通常個零兩個月咧，我都有啲週末咧會同佢去一去美國嘅冒險樂園嘅。咁去得多咧，我啊不自覺愛上咗掟彩虹，然後慢慢就發現咧，其實掟彩虹咧同做 trade 咧係有好多相似之處。即係無論你係掟個銀仔出去嘅時候，係你用手指公彈又好啊，好似飛啤牌咁飛出去啊，又或者好似我女咁樣亂咁掟埋去都好啊，都有一定嘅機率係可以中到獎噶嘛。所以對於我嚟講咧，其實交易技術同你掟銀仔一樣嘅啫嘛，你唔需要掌握太多嘅，你只要有一種方法咧，去俾你操作到咧就好足夠噶啦。重點係你留唔留得低喺個市場度，市場係會獎勵新患者嘅。你只要 keep 住自己唔死，可以係咁喺個有銀仔俾你掟嘅話咧，總有一次咧，你係會中到個 jackpot 噶嘛。講到尾，期貨從來都係一個機率遊戲，你個 trade 贏唔贏到，都係最主要睇個市場跑唔跑嘅啫，同你掌握到有冇幾多技術咧，係冇乜太大關聯嘅。咁假如你喺交易路上仲未有好順暢嘅朋友仔咧，咁我就建議你嘗試喺呢個交易技術以外嘅地方揾答案啦。咁今日想廢噏嘅嘢就差唔多啦。最後提提你，單一收入係風險，斜槓對沖打工生活。我係交易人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